所謂一命二運三風水，準備踏入九運，我哋當然要開始重新睇一次風水啦。今日就帶大家嚟參觀一個位於九龍塘麒麟閣嘅1100尺四房單位，裡面用咗大量嘅風水元素噶，我哋一齊去參觀一下。一入到門口就會見到呢一條長長嘅走廊作為玄關，呢一度無論係燈嘅數目，定係呢一幅鏡面，都是一些風水的元素來的。來到客廳這邊映入眼簾的就已經是大量的木元素和很多的特色設計了。那到底用了什麼特色設計呢？不如我們邀請我們的設計師 Carl 來跟我們分享一下。 Hello Carl 你好。 Hello, 好久沒見。 好, 這個客廳用了什麼特別的元素啊？其實這個客廳主要是畫一些弧形的線條啦，還有木色加奶色為主的。同埋當然就仲有一啲風水元素喺度啦，例如咧，例如首先就係盞燈啦，呢條燈嘅數量係有限制啦，係啦。另外就係個櫃嘅弧形都係有少少風水限制喺入邊嘅，咁所以就索性將佢做一個大弧去掩飾咗呢個咁難處理嘅位咯，係。其實我也留意到一個位置，我也覺得是一個風水元素來的，就是我看到它的地板全部都是人字形向入這樣去延伸下去，這個排列是不是就是把財送入我們家裡面呢？是的，沒錯，這個就是業主找完風水師，風水師就建議他這樣做。咦，我想問埋咧，呢間屋有冇做咗啲咩間隔嘅改動啊？有啊，本身咧，呢一度有幅牆過啦，大概係呢個位左右嘅，咁就成個廚房就好細嘅，係啦，咁後屘就拆咗佢啦，做咗個開放式廚房，咁啊令到成個廳都闊落啲。明白。咦，咁呢個位咧？呢個位係？呢個位咧，其實係之後會有尊神像喺度嘅，咁其實呢度係一個神台位嚟嘅，但係因為業主就唔想要咁傳統嗰一種紅檀木嘅神台咁樣擺喺度，所以就另外就設計咗一個位俾佢放佢嘅神像。咦？但係我知道神像嘅背後咧，一定要係實木牆嚟嘅喎，呢個位嘅背後都係實木牆嚟嘅。冇錯。廚房以開放式嘅獅字形設計，佔用全隱藏嘅油壓櫃門。櫥櫃以朱古力木色調為主，帶有自然嘅木紋。仲将所有灯光都隐藏在家私之间，令到视觉上的线条更加流畅柔和。最瞩目的是洗手台上面用了仿云石砖，比起真天然的云石砖，仿云石砖的防撞性更加高。嚟到厨房呢一边，我就留意到它的水喉位和火这个位置是分得比较开的，这个是不是就是防止了水火冲呢？这个可能是业主这样要求其中一个原因，但是它咁樣做係有兩個原因啦。首先就係因為業主對火嘅位置咧就有啲要求嘅，咁就係離牆出邊有一個數字咁樣嘅，係啦。咁另外就係我覺得需要預留多少少係俾佢煮嘢食啊、擺其他工具嘅空間嘅，所以我就將個星盤拉遠少少咯，係啦。所以變相睇落佢哋兩個咧就個距離比較遠。咁個櫃嘅數目有冇都限制嘅咧？櫃嘅數目冇嘅，不過咧業主佢哋就有時會招呼下啲朋友啦。所以下面就比較多啲擺碗碟啊、啲工具啊咁嘅空間，都係轉用翻個收納空間噶咯。咦，咁呢條橫梁咧？咁其實咧，佢呢一度本身就咁有一條係橫梁咁啊，橫跨呢一度成個位置嘅。咁因為就咁一個橫梁喺度，我就覺得好似好突啊。所以我就將佢包咗做弧角，咁就同間屋入邊嘅呢啲線條咧就融合翻。一入到嚟主人房啦，我就見到呢條曲線好特別喎，呢個係咩元素嚟㗎？咁呢一個咧，咁業主睇風水啦，咁就有個要求，就係呢一個位咧就需要有水元素去出現啦。咁需要幫佢諗一啲造型啦，咁樣嘅。咁另外呢個位亦都係佢想有啲木嘅竹啊、木啊咁樣嘅元素出現啦。咁另外，所以我就將佢做咗啲唔同大細嘅調子。我看到個條子數目都很特別喎，係咪十四條嚟㗎？係啊，條子是有限制的呢、這個數目，今日十四條咯，就係、是。咦，我看到呢個地台咧，佢同呢一個曲線是很呼應的喎。係啊，因為業主其實就不想咁單調啦，咁所以我哋都幫佢做翻個呼應，等佢個地台都有啲造型，唔係就咁一個正方形就算。咦，咁點解呢邊嘅衣櫃咧係用茶色嘅玻璃嘅？因為茶色玻璃咧，可以感覺上係 high end 啲啦。咁同埋可以睇到入面啲衫之餘，又唔會太過冇私隱度咯。喺娘娘呢一間房啦，我就留意到佢嘅牆身、櫃面
同埋手柄位都用咗一啲圆形或者半圆形去做设计，呢个有冇啲咩特别原因噶？呢个咧就同风水冇关嘅，系因为小朋友咧，我想佢有啲得意少少嘅图案，但系又唔想要太花巧太明显，所以就用嗰啲波波啊去做个设计。我都好中意呢个设计啊，因为佢减散咗啲棱角感咧，成个感觉好圆滑，好灵动啊。系啊，另外其中一个原因就系因为佢其实屋企嘅柜型全部都系啲弧形嘅线条啦，咁所以呢一度我都攞翻呢一个元素嘅用翻喺度，即系呼应翻外面客厅嘅设计啦。系啦，因为个颜色都系。咦，咁仔仔房呢一度咧，有冇啲咩特色嘅设计噶？其实呢间客房咧，咁佢个空间就唔算好大啦，咁所以咧就要偷少少位咧嚟做一个工作空间嘅。系啦，咁呢間客房咧就係個衣櫃啦，同埋書台連住啦，咁然後呢度留咗條走廊仔咧，就俾佢用嘅。洗手間用咗淡灰色嘅牆身同埋白雲石嘅瓷板，浴室可以作淋浴、浸浴兩用。靠牆嘅位置設有一個座台，方便如果有行動不便嘅朋友就可以安心坐低沐浴啦。好多謝 Carol 同我哋分享啊！其實我自細都研究風水，對風水都好著迷，好開心今日有機會參觀一間風水嘅設計。而如果你哋想睇更多風水嘅設計或者特色嘅設計嘅話，就記得 click 嚟 Easy House 嘅頻道裏面啦。而如果中意呢條片嘅話，就記得 like、share 同埋 subscribe。仲有啊，撳埋側邊個鐘仔，咁有咩新片就會第一時間通知你啦。我哋下次見，拜拜。Easy House 会因应你的预算和你的设计风格去配对三间适合你的装修或者设计公司，而我们的配对专员会帮你分析报价。当你选好了公司之后，我们的配对专员还会陪你一起见证签约，确保你是明白合约的内容并且同意才会签约的。在工程开始之后，我们的配对专员都会定时上到你的单位帮你视察工程进度，确保工程进度良好的。咁一般全屋装修需要三个月左右嘅时间。咁喺工程期间，如果你有任何装修上面嘅问题，都可以问我哋嘅配对专员。Easy House 让你装修设计安枕无忧。同埋咧，我哋 Easy House 成个服务都系免费，完全冇额外收费噶。我想放上墙度啊，但系呢个咧点样装上去啊？咦？点解唔系香港插头嘅？咁点样用啊？咦？塞晒嘅，大镬！哇！瓷盤啲玻璃膠發曬毛，點算好啊？